寶哥，喂，今日又做啲咩菜？喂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就咩咯？冬天咧比較時令嘢啦，嚇芥蘭炒臘味。好嗱，呢個芥蘭啦，1斤，嚇1斤。咁啊，臘味啦，係嚇兩腸，臘腸，臘肉，嚇咁樣咯，兩條，呢度用咗差唔多4兩度啦。係啊，咁啊薑、乾葱、彩椒、蒜蓉，灼一灼啲臘味先。啊 ，OK，係咯，屋企一個人食都咩㗎？幾個人食都應該差唔多㗎啦。你呢個量啊，3、4個人，3、4個足夠啦。啊，灼一灼佢先。臘腸有冇咩牌子推薦啊？哦，冇乜所謂啊。你中意買貴啲咪買靚啲，冇乜所謂啊。跟住拖水，啊。你識唔識整臘腸啊？臘腸啊？好難講啦，睇下你要求咯。如果簡簡單單嗰啲嘢都冇乜所謂嘅。好，反正我哋首先蒸咗啲臘肉佢先。OK。嚇，跟住臘腸要唔要蒸啊？要，我哋一齊蒸。蒸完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嚟講咧，先攞起啲臘腸同埋兩腸先。嚇，好。首先咧，我哋蒸咗幾分鐘先啦，蒸咗8分鐘先。好，切咗呢啲先。即係如果佢唔係太過老嚟講冇所謂啦。嗱呢啲葉咧冇所謂，你中意留多啲留少啲冇乜所謂。好，但係輕輕咧我哋收佢咧。通常我哋第一刀唔要噶啦呢度，係嘛 ？OK，咁樣咯。嗱你中意咁嘅又得，即係咁樣，係咯。啊咁樣咯，斜斜地咁樣，係嘛？咁你視乎你即係個要求啦。嗱咁樣，啊你甚至乎再老啲嘅，你咪刨一刨佢咯，即係咁樣。兩個啊，係咁樣咯，啊，咁啊包亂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你刨咁樣頭嗰度刨咗佢咯，啊咁樣，嗱你改埋埋咧，真係冇幾多嘢嘅，係少咗好多，係嘛？你呢度都去咗差唔多幾兩噶啦，1/4，係咯，嗱，我哋可以咩嘅，即係攞少少鹽落去啦，好一匙羹仔落鹽落去，啊洗佢先，好咁樣，有佢浸一浸佢先，我哋切埋呢啲條頭先，你可以咁樣切又得，咁樣咯，都係裝飾下。哦，裝飾下啫，以前嘅薑筍啊、嗰啲薑嗰啲都得噶啦，咁講，俾一個乾葱咯，乾葱片，輕輕你剁佢。我而家先發現啦，呢啲彩椒係配菜嚟。彩椒係配菜嚟㗎。我平時屋企會買嚟炒嚟食喎。係咩？係啊，跟住我先發現你餐廳咯，全部都係攞嚟做配菜裝飾嘅。啊，呢度俾少少料頭佢。啊，咁咪夠啦。咁咪夠啦。我哋呢個拍少個薑。份量幾多度啊？1兩。份量好少啫，你1兩度，一兩要足夠啦。好，時間到8分鐘。嗱，我哋首先嚟講咧，側起嗰啲咩先？係。隔起嗰啲兩腸臘腸先，因為兩腸臘腸咧比佢容易熟啲嘅。係。啊，跟住我哋呢度咧，臘肉咧再蒸多幾分鐘。即係平時屋企蒸臘味都係蒸臘腸都係8分鐘夠噶啦。係啊，夠啦。啊，蒸多幾分鐘啦，蒸多5分鐘啦。好，首先切咗呢啲先，趁佢熱，咁啊切片啊。啊，咁樣，你開5件、開6件，是但你，啊，或者你切多幾片都得，係，啊，因為餐廳係啦，食親呢個菜都搶住食嗰啲臘味先㗎，咁犀利？係啊，好，我哋首先調咗個味先，好，少生粉水，少少得噶啦，半匙羹仔，俾少少水落去，咁啊少少糖，係。糖少少得噶啦，碌埋落去。匙羹仔少少得噶啦，啊好啊，落少少蠔油，少少得啦，嗱咁樣夠啦，啊，咁啊最尾嗰時咧會瀨少少生抽啊，咁樣啦，嚇，再瀨翻少少生抽，最尾嗰時，好夠鐘，好熄火，
係啦，依家蒸多5分鐘啊呢啲。啊，好，我哋而家切咗啲辣肉先啊，辣肉咧剷咗啲皮先，咁樣切又得，即係咁樣切又得，咁樣切好，咁樣切都得，咁樣切就大塊啲。咁你屋企為咗安全起見咧，咪咁樣切咯。啊，咁樣係嘛？啊，咁樣 ，OK， 搞掂。我哋洗咗啲芥蘭先啊。首先我哋炒咗啲芥蘭先。好。嗱，過一過啲油啊。炒芥蘭咧，你最重要嘅係咩咧？隻鑊一定要猛。係。啊，咁樣啦，燒紅啲，啊，俾少少油落去。啊，嗱，你俾少少油落去係咪？跟住再倒起佢。留翻少少油得啦，落埋啲薑落去，啊，跟住可以慢啲火喎，啊，開到最大，開到最大，跟住咧你認為唔夠油咧，你可以俾多少啲油落去，啊，咁樣，好，跟住咧即刻落嘅芥蘭，啊，跟住咧快速啲落啲薑酒。係，即係豆乾酒，落2個圈度咧，啊，即係一定要猛火，嗱咁樣，佢冇咁容易入味㗎，所以你落啲匙羹仔落1匙羹都唔怕。鹽，糖俾多少少喎，糖咯會令到佢嘅芥蘭咧嗰陣咧，啊，1匙羹半到咧，好，啊。即係會糖咧，會令到咧芥蘭咧，佢同埋青到啲爽身啲啊！佢芥蘭你本身咪有啲結結地味嘅，你俾多少少糖咧，佢冇啊和咗佢。係啦，嗱咁樣，嗱你咁樣，咁樣啊，咁樣炒下佢，咁樣。咁你咧中途咧，你可以咧，佢有少少水啊嘛，係，你可以試下佢，即係試下佢個，即係佢鹹味啱唔啱？佢本身入邊有水嘅，係啊。一定咧，佢鹹深少少。好，好啦，咁啊，依家差唔多啦。好，我哋倒起佢先，我哋隔水。打一打。啊，一樣啦。咁啊，依家落翻少少油啊。係。跟住倒起佢，落埋呢落去先。芥蘭。臘味。唔係臘味。煎一煎佢先，唔好咁大火噃。煎一煎佢，細火得噶啦喎，真係，好細個火。好，你煎到有少少焦焦地得佢。哦，即係咁樣細火煎。係啦，嗱，你睇下油咧逼咗出嚟咧，你食落去就冇咁流。係啊，跟住再倒起佢，因為呢個咧芥蘭咧比較複雜少少，係啊，咁咪倒咗佢，停乾啲油先。係。啊，跟住依家咧。嗱，依家你落埋呢啲都得噶啦，薑啊、蒜嗰啲，嚇，嗱落埋啲彩椒，嗱少少蒜蓉嚇，1-2粒到嘅蒜蓉得噶啦嚇。好，你中意香啲咪落多少少咯，不過都夠噶啦。可以中途咧未爆得唔夠香咧，落多少少油。好，嗱你爆香咗之後咧。落埋啲芥蘭落去先，嚇。係。好，跟住一樣落埋啲臘味落去，嚇。咁樣嗰啲，跟住你自己咪炒佢咯，嚇。跟住咧，你依家落埋呢個。我哋頭先教好咗咧，蠔油咧、糖咧嗰啲咩嘅生粉水嘅，係啊，攪勻佢之後咧，你咁落咗佢先，慢慢落，嚇，咁樣，好，跟住攤一攤佢，閂細少少火，跟住攞啲豆乾酒，係，
好，再落少啲麻油最尾，一個圈佬。嗱，咁你炒勻佢。好 ，OK。嗱，你跟住咧自己試味啦，試味咧試啦，芥蘭試個菜。係啦，嗰臘味呢臘味唔使試嘅，咁樣嚇。如果你中意咧鹹香味濃啲嘅，你可以落少少生抽。嗱，我哋你覺得差少少鹹香味係嘛？芥蘭嗰度啫。嗱，我哋可以落少少嗱生抽，少少啫。少少啫。嗱，咁樣好，搞掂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係芥蘭炒臘味。